哇！呢啲真係波機嘅呢啲，而家好少地方可以食到波機嘅其實。張都係朝早自己磨。哦，哇！咁朝早要好早起床喎。哇，4點幾啊？哇，4點幾？今期咧又係一期早餐系列啦。廣東人嘅心目中咧最好食嘅早餐一定係樓下嗰間嘅，所以今日帶大家去我樓下食一間早餐店。Let's go！ 到步。你哋一般早餐食咩腸粉咧？我肯定例牌係豬肝加蛋啦。老細，要個豬肝加蛋腸，然之後再要個嗰個豬手撈河粉。係牛腩噶，要牛腩。哇！呢啲真係波機嘅呢啲。而家好少地方可以食到波機嘅其實。老細，你哋一河粉又手工㗎？係啊，係咪米漿都係朝早自己磨？自己磨。哦。米漿跟住搞呢啲。哇！咁朝早要好早起床喎。到啊，4點幾啊？哇，4點幾？呢個就係呢間店嘅波機腸粉。話咗啦，其實波機腸粉響而家嚟講係好難揾到啦，特別喺市區入邊，你要去到啲好邊嘅地方先有波機腸粉食㗎。每個人嘅樓下可能都收埋啲絕世高手喺邊。呢間店咧就係啲粉皮咧做用波機整出嚟咧，覺得好薄，但係咧佢食落去咧啲米漿咪係重嘅，我覺得豉油少一少，其實比較導致咗啲粉咧就比較乾身少少咯。嗰啲豬肝，呢個就係佢哋間店嘅手工河粉啦。頭先聽個老細講係佢每日4點鐘開始磨米漿，然之後啲河粉全部都係自己整出嚟，一個人整㗎咋。牛腩唔算係炆得好入味，最緊要係啲河粉。啲河粉大家覺得係咪都比較晶瑩剔透咧？係嘛？佢雖然啲腩汁咧份量唔係好多，但係咧佢落咗汁之後咧都冚唔住啲河粉啲米漿味，就快滑溜。呢次真冇甩拖啦，下次再會。